你有冇諗過功應該點樣分配呢？嗱，如果我哋將注意力係擠咗響用幾多功、用幾快嘅功，係會覺得好難㗎。但係如果我哋係以最後嗰個效果，自然就會知道支功應該係幾快。譬如我而家同大家講嘢，有一啲字我會特別大聲嘅。到底我係諗我講到邊一個字要特別大聲啊，定係我係以嗰個語氣，我知道要強調啲乜嘢嘢，所以我嗰個語氣會有分別呢？我啱啱問咗大家一個問題，我點知道嗰個字去到最尾係要高啲呢？如果我問緊一個問題，自然就會高啲㗎啦。我唔係去諗，我唔係去計算個字去到邊度要大聲，唔係計出嚟。我係以個語氣，我係視乎我想講嘅係乜嘢嘢。點解我成日強調要唱嗦啦提哆來哆提啦嗦？如果我想要做呢個效果，我拉嘅時候係咪拉到呢個效果先？如果我哋唔係注意嗰個語氣嘅話，好可能就係變咗落弓上弓，或者只係咁以有少少 crescendo。但係我知道呢個唔係我想要嘅效果，我唔係咁樣唱㗎。所以如果你唔知道支功應該係幾快或者幾輕幾重，你唔係唔識得點樣做，而係你未知道自己想要乜嘢，你連唱都未唱到。我再舉多個例，你張台好凌亂，係咪你唔識得執實呢？唔係，而係你唔知道整齊係點樣，或者你根本都冇諗過要去好整齊。如果你有一日你覺得哇唔得啦，張台實在太污糟啦，我要揾嗰樣嘢，揾嗰支筆又揾唔到，呢個時候你就會同自己講我唔可以繼續俾自己係咁，你就會將啲筆歸類分類，你就會有一張好整齊好乾淨嘅台。所以你先要問自己，我想點？我想呢個樂句唱成點？如果你知道嘅話，你一定會揾到點樣去做到嘅，你會慢慢去改良你嘅方法。首先你要問自己你想點，必須要唱，你必須要唱。